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好多人病咗之後呢，條氣唔順，講嘢唔夠氣，撞啱呢個天氣就需要清下熱，又補氣補肺嘅水呢，就有花旗參加鐵皮石斛。我先前湯水篇呢，就係花旗參加石斛係捲埋嘅，就係用呢隻石斛嚟煲湯嘅。今次呢，唔係用呢隻，因為呢隻捲埋咗嘅石斛都幾貴，佢人工錢包埋喺度。咁今次我用呢成支嘅，價錢就合理啦，啱大家飲。知道啲朋友確診之後，好多時咧就送呢啲石斛俾佢哋，就咁煲湯，補翻個肺同埋補翻條氣啦。今日我就唔係煲湯，我係燉湯。煲湯同燉湯有咩分別呢？燉湯咧比較上係清啲，好少工序嘅啫，但係你花費嘅時間咧就比較長，因為我係用明火燉嘅，要睇火同不可以加啲熱水落去。我奶奶遺傳落嚟嘅就係咁嘅燉盅，真係好大個嘅，個份量係可以足夠5個人嘅。咁而家我哋開始燉湯嘅程序啦。阿媽廚房，其他嘢唔使過水，淨係豬展肉過啫，清一清嗰啲血水出嚟。你將啲材料等咗我兩個燉盅裏邊先，你長得滯你就搣斷佢，收入喺上面。醫師開花旗參藥裏邊咧，每人2錢或者3錢嘅啫，唔多㗎，你咪照咁樣計數咯。我想濃啲，可以俾多少少。花旗參係屬於涼性，有啲人飲咗之後咧有少少暈暈地，所以咧一定要你自己衡量下，太多亦都唔係咁好咯，唔係樣樣都要多先得㗎。水滾之後呢，啲熱水落去，唔係用凍水㗎，係倒熱水，用個碗量度飲嘅份量。燉嘢係離水噶嘛，滾啲水先，水滾。嗱，呢邊嘅水亦都係滾啦，咁樣計咯喎。唔會嘅，你燉湯咧都會有水分走咗，嗰啲渣吸收你少少嘅水分嘅，但係唔會咁多嘅。原裝蓋擺爛咗，我哋用呢個啱啱好，中火嚟燉。燉嘢咧個廚房係零舍熱嘅，咧我用明火嚟，嗰啲水咧係會走，要不時加翻啲熱水落去。時間差唔多啦。燉咗都有翻咁上下，就算你係電子嗰啲都係好熱㗎。燉湯咧就比較上係清啲嘅，又係冇乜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